而家夠熟啦！簡直唔當我係人，個花都算係人，咁烏蠅曱甴都係人啦！你我啊！你死啊！組長，冇動啊！中人洞俾啲粉破壞咗，所以經過失嚟啦。睇下你班曱甴，學得咩出樣？隊長，因為你管唔掂啲牌，先至有報道，你死有餘辜。你支槍嚟打大份仗嘅。力王，輪到你啦！你死咗，你反會自動行翻入倉噶啦！仆街！我哋呢個冇嘢噶，應該想死先。慢慢彈手作反。廠長，你做咩？仆街！我到你死我！快啲後邊走！你咁叻仔，好玩㗎！你攞我搞呢邊個？冇趣，而家叫你打擂台啊，仲唔收手？喂對，我哋呢世唔可以殺人，冇啊冇啊！唔好殺死我！唔好殺死我！我差啲唔記得，子彈都可以接住。喂，同少爺翻房，我撞見班曱甴左頭左勢，一槍打爆佢。係。我嚟喎！而家睇下你有冇本事攞我命！你仲有把炮？你以為我淨係得把口嚟？私營監獄裏邊嘅所長就係監房裏邊最好功夫嘅人，而家就俾你見識下。靈王，有本事你就使咗你啦！
嚟嘅硬氣功對付唔到我嘅。我同你係同一個師門出嚟嘅，你唔知咩？以攻克柔，以柔制剛。你哋呢班死曱甴，咪諗咩入倉？仆街！我哋同佢哋報告。唔使再打！大家可以鬥啦！